新冠疫情至今已經長達2年幾，好多大人細路都中招，仲有唔少人有長新冠症狀添。咁樣隨時會影響小朋友嘅發展嘅喎，咁點算好呢？咁小朋友有冇呢？中過2次咯。咁你有冇留意到佢身體方面有冇咩唔同？佢係易瞓覺咯，跟住攰咯、眼瞓咯，食嘢就冇乜嘢啦。有冇即係調理下咁樣呢？冇特別調理啊，冇特別調理啊，靠自己有免疫力㗎嘛。成日都攰冇胃口咯，想體育堂，跑唔到，即係成日想飲水咯。小朋友之前有冇中過新冠啊？有啊，有嘅。我仔就咳咗2-3個月，阿女就冇乜嘢。有冇飲多啲水啊？一日都飲好多樽水㗎，佢哋兩個。買啲藥俾佢調理下咯。咩藥啊？我買嗰啲喉左脈啊嗰啲咯。長新冠症狀係指感染新冠肺炎後出現嘅後遺症。早前有研究調查結果推算，本港大約有超過100萬人患有長新冠，大部分患者均出現多種病徵，例如記憶力變差、不能集中精神、失眠、焦慮同埋抑鬱等情緒問題，更加會影響到日常工作同埋學習表現。而兒童亦有機會患上長新冠，仲有機會影響到佢哋嘅神經發展、心臟以及肺功能。一般小朋友長新冠咧有啲咩症狀嘅？小朋友咧臟腑嬌亂、營氣未充，所以肺臟同埋脾臟特別容易受影響，出現肺氣虛啦，同埋脾氣虛嘅。而肺氣虛咧就係可能有啲咳嗽啦，比較容易攰啦，上樓梯有啲喘氣啦。咁樣如果脾氣虛咧，就係可能胃口唔係咁佳啦，大便比較爛啦，同埋咧可能係個舌頭嗰個脷苔比較厚同埋白嘅。咁呢個真係有長新冠嘅症狀啦，可以點樣改善呢？咁我哋都係建議翻咧，可以用中藥去調理啦。咁我哋咧可以建議咧，先補肺，再強脾胃嘅。可以咧根據翻國家衛健委新冠疫症診療方案入邊咧所推薦嘅脾肺氣虛嘅一啲用藥指南，有6種藥材咧，我哋會推薦翻嘅。咁第一種咧就係黨參啦，可以補肺健脾。咁咧白術咧就可以健脾益氣，咁仲有茯苓啦，就可以利脾寧心。發半夏咧嘅作用就係燥濕化痰，甘草可以清熱解毒，陳皮仲可以咧理氣化痰。咁呢類藥材咧有冇適合幾大嘅小朋友服用啊？有啲咩要注意嘅？3個月以上嘅小朋友咧都適合服用㗎啦。咁可以根據翻佢嘅情況咧，1個禮拜煲翻1次。如果冇時間去煲咧，可以留意翻市面上嘅中成藥啦，都含有衛健委所推介嘅中藥材。如果為小朋友服用咧，都可以適當加入溫開水同埋湯啊或者奶，方便小朋友容易啲服用。如果有咩疑問咧，就詢問翻註冊嘅中醫師啦。如果小朋友瞓得唔好，仲可以食珍珠末，有助安神定驚，改善睡眠質素。有咗呢啲方法，萬一小朋友第時唔小心中招，都可以由佢哋幫手調理身體。